各位你好啊，我是一个低等人类的智慧思想，不过这些都是命运安排。由于这样呢，就形成了我同一族人都是会都是苦命之人咯，如果命格生得好那些呢，神就会俾佢哋灵魂得救咯。如果命格安排咗生得唔好那些呢，就要做乞衣咯，要受罪咯。但个过程有少少都是神安排的，经过这几年的辛苦，我得到我同我族人得到很大的教训，受了很多苦。但是雖然受了苦，但他們靈魂還是得救，我們都很感謝觀音菩薩。但觀音菩薩雖然他有時會對我們不好，但他可以幫助了好，他可以拯救世人，可以救很多個家的人，所以我們都覺得都是好事來的，因為我們不變都已經是這樣，沒辦法。那觀音菩薩運用我們去做好事，咁咪呢咪菩薩幫人哋，菩薩自然就會寬恕我哋，就會憐憫我哋啲族人咯。咁至於我哋犯過錯咧，我哋受到咁大個教訓啦，雖然我自己感覺唔清楚，但係個天知道係好痛、好辛苦、好難捱，跟住。直情又好似地獄之苦咁，所以我哋唔敢再犯罪啦。我哋要醒覺，同埋要求觀音菩薩教導我哋以後啲族人咧，唔好貪求享福，亦都唔好貪，即係要俾觀音，要聽觀音菩薩話，要求觀音菩薩守住佢哋，等佢哋可以免受呢個做乞衣咁可憐個過程。或者有時可能真係要受少少苦咯，但希望佢哋唔好貪求享福啊、食物啊，希望佢哋親近佛教，學識唔殺生，學識中意食啲菜啊，或者係啲。冇血肉嘅嘢啊！佢哋要求觀音菩薩幫佢哋引領佢哋，帶佢哋行一條唔好犯罪個，唔好害人啊！唔好犯罪啊！唔好自私啊！唔好貪求啊！安於本分啊！孝順父母啊，尊敬長師長啊，中意學習善良個知識啊，同埋教佢哋要踏實啲啊，做人要老實啲啊，唔自大，唔以為自己好叻。要學習啲
希望觀音菩薩引導佢哋去親近啲好誒，譬如啲老人家啦，老人家去教佢哋啊，細路仔點啊？呢樣嘢唔可以做，嗰樣做，叫佢哋銘記於心，唔可以做壞事啊！食飯唔好揀飲擇食啊！聽教咯，乖啲咯。觀音菩薩，希望觀音菩薩對佢哋嚴格啲，唔好放任佢哋去犯錯咯。感謝觀音菩薩，大慈大悲救苦救難。感謝觀音菩薩拯救我啲族人個靈魂，免受痛苦。感謝神，多謝各位看睇我個視頻。同埋多謝余嘉明幫我拍呢段影片。我使唔使出下鏡？唔使。